好，今日好天啊，過嚟施肥同埋收啦，啲韭菜收得啦。呢批好靚啊，呢批韭菜種咗落田度。呢啲之前呢收過太多次呢，可能唔係好夠肥，咁佢都好撩，因為粗葉啲啦。咁啲青瓜都生得好高啦，已經。下低嗰啲有啲剪咗，上次啲青瓜仔小朋友都好中意食。咁啊剪咗佢啦，等佢上面嗰啲生大啲啦，可以。番茄都未水啊！呢棵辣椒咯，下低啲葉清咗佢咯，等佢啲出芽我要唔要？呢個啲菜芫茜啦、青菜啦，代次之前收過一次，而家又再生出嚟啦。菜心啦，都熱啦，秋苔啦，呢棵可以收啦。青瓜仔剪咗下低，辣椒葉。呢棵哇生得好快，呢棵陣間扶一扶佢，呢棵要落返啲肥一陣間。咁啊啲豆都收得啦，啲豆收咗一轉啊，上次喺度上面開始好多豆花，甜豆。呢個中間全部都係辣椒。好，影住咁多啊！仲有士多啤梨影埋。咁啊，見佢而家啲葉大返啲啦，應該因為落咗肥咧，而家好返啲。同埋咧高身嘅啲葉，你睇下好挺啊，生得識得彈上嚟，唔好貼住個盤走。同埋見到開始有走勁，不過都唔種啦，因為天氣熱啊。轉埋呢批都收檔，出年再種。好，影住咁多先。茄子啦，仲有啊，茄子都開緊花，係啊，呢個種咗成年咁滯啦。